呢個就係好勁啊！超級無敵嘅蝦卷啊！搞錯了，再來。嗨，大家好！今日咧，我哋咧就係嚟到呢個 Lee Meridian Putrajaya 啦。咁就嚟做乜嘢咧？今日一個目的係嚟食 Lee Meridian 入邊一間中餐嘅點心。佢咧就係喺呢個 latest recipe 呢度咧，通常咧人哋係食嗰個 buffet 嘅 buffet，但係呢個中餐館咧就好奇怪嘅，佢咧就喺呢個 buffet 即係嗰個餐廳嘅入邊嘅再入邊嘅。哦，到今日咧，我哋就要試下呢個吉隆坡聽講啊，係最好食嘅點心，不過係哈拉噶啦。哦，都行我哋去試下今日啊。平時咧呢度係 lunch 華沙嘅時候咧就冇人嘅，下晝咧就7點嘅時候咧呢度係 full 嘅呢度。哇！咁而家咧就冇咩睇到人啦。因為而家應該係 lunch hour 啦，到嗰個 lunch 嘅點啦，所以呢度咧就係佢嘅食 buffet 嘅地方咯。咁咧呢個中餐館咧係要再直入，佢嘅名就叫做 Lee Mei， 好似 Lee Mei。聽講呢度嘅點心嘅種廚咧係好犀利嘅，整出嚟嘅點心咧吉隆坡咧係食唔到嘅，聽講啊又係未食過啦，到今日第一次。呢度咧其實咧都係有中餐食嘅，咁佢嘅中餐咧都係好正噶啦。聽講 IOI Mall 以前嗰個時頭鄧斯利李生煎都最中意嚟呢度嘅。啊，哇！包場啊，今日我哋包場，包場好靚，呢度真係好靚又靜，呢度環境真係一流，環境好，環境好，環境一流。今日咧就同一班朋友好友嚟嘗試下呢度嘅超級點心。咁咧一陣咧就拍俾大家睇下有啲乜嘢靚嘅點心。So 而家咧我哋就本來就坐呢邊嘅，咁樣而家我哋換去大房，因為我哋嘅人多。So 呢個總廚游師傅咧就俾我哋安排一個大房俾我哋。哇哦！哇！真係好大哦，好靚哦！聽講呢個最低消費係有2500蚊先至可以用呢一間房。超過2500蚊消費先可以入到去嘅，係你嘅。嗱咁樣咧，就我哋而家咧就係10幾個人咧，就一齊食呢個點心啦。So 由我師傅安排噶啦，跟住仲有就係我哋本地嘅一位資深嘅本地演員啦，阿 Lisa 姐啦。咁我哋就大家一齊食呢個咁靚嘅點心啦。OK，嗱首先咧就係嚟呢個燒賣啦，呢個話好正啊，上高係有帶子嘅。仲有啲魚子，哇！雖然係冇豬肉啫，但係啊，真係好似有豬肉咁樣啊，個味道真係一流啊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哇！跟住接落去嘅話咧，哇！呢個犀利啦，呢個犀利啦。OK，佢咧上高咧就係有嗰個黑松露啦，跟住咧就有嗰個大粒嘅魚子啦。So 話入邊包住嗰啲都係蝦肉咯，哇！真係又係真係一流啊，非常正。但係叫咩名我就唔知啦。咁樣，但係呢個點心咧就係出邊咧你係食唔到噶咯。嗱，呢度嘅點心咧就我哋就冇發牌嘅，就我哋冇點嘅，係呢個即係我哋師傅嘅呢個好朋友
就係呢個大廚咧，呢個 Le Méridien 入邊嘅呢個 Le May 總廚嘅大廚咧，呢個尤師傅咧就佢自己發牌嘅，即係佢咧就係親自用手工整咗，然之後就一樣一樣咁樣攞出嚟啦。咁咧我哋就係唔知道佢究竟係攞啲乜嘢點心嚟俾我哋嘅咯。哇！呢個咧就好似係蝦餃咁樣嘅，真係嗰啲蝦大大粒，真係好食到啊飛起啊！真係好大隻啊，好大隻嘅蝦，係可以講真係一流啊！真係流晒口水啊！嗱，呢一個點心咧，佢咧就好似我哋講嘅沙律蝦咁樣，啱佢係沙律蝦，入邊咧個蝦，然之後包住咧就好似水餃咁樣嘅，但係入邊咧佢嘅特別咧就係有擠嗰個燜加落去啊，燜加，好似我哋嗰講嘅大樹菠蘿啦，哇，真係又係一流嘅，哦。然之後咧，仲有另外一個炸店咧，就係去個芋角。但個芋角一般上咧，人哋都係擠豬肉嘅。咁咧，我哋喺尤師傅做嘅呢個芋角入邊咧，其實係包嗰隻乜嘢啫冇啊？嗰隻係salmon fish 三文魚嘅。哇！呢一味咧就係我哋叫做黃金包啦，黃金包啦，係好似一個黃金嗰個袋啊，一個黃金包袋咁包住嘅點心嚟嘅。入邊亦都係有嗰啲肉啦，有蝦咯，又係好香，好好味噶。好 OK， 跟住接落去嘅話咧，就係有一個重頭戲啦。咁咧，你可以睇到呢一煲係乜嘢咧？呢一煲咧就係海味煲啦。咁佢入邊咧就係你睇到嗰啲帶子，就係用嗰個日本嘅嗰個帶子，真係好大隻、好大粒噶。就係佢入邊咧，亦都有嗰個咧海參。呢個海參亦都係厚厚嘅海參咯，跟住就有啲魚票啊，哇！真係好好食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就係非常之重點嘅嚇。仲有一個忘記講嗰個點心就係而家你睇到嘅咧就係呢個，好似我哋叫做豬碌點心啊，豬碌點心啊。咁豬碌點心入邊咧，OK，佢其實咧就係有包住嗰個我哋叫做鰻魚啊，鰻魚嘅佢就好似食嗰個豬碌咁樣啦，咁咧佢咧就點樣講咧？佢入邊係好香嗰個鰻魚噶咯，呢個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點心，炸嘅點心嚟嘅。咁樣當然咧，最後肯定係嚟一個甜品啦。咁呢個咧甜品咧就係芒果西米露啦，芒果西米露。但係一點咧就係佢又加埋一嚿即係一個vanilla 嘅雪糕落去咯，所以哇！真係食完點心之後再食個甜品咧，真係非常之滿足噶啦，非常滿足啦！有機會有興趣嚟食點心嘅話咧，真係要嚟呢一間Le May喺呢個 Le Méridien Putrajaya 入邊嘅。咁咧，如果你係用呢個Maybank 嘅 credit card 嘅話咧，咁如果你係用比較高級啲嘅啦 Maybank 嘅話咧，佢係有40%嘅 discount 嘅。咁普通嘅 Maybank card 嘅話咧，就冇咁高咯。咁你可以上網去諮詢一下㗎。OK，so 就係咁樣啦。so 多謝大家啦嚇。